你哋呢啲將義氣掛喺口邊嘅所謂江湖人、江湖大佬，你哋嘅心理我早就摸清楚。講穿咗，只不過人多欺人少啫。道不同不相為謀。我馬永貞餓死唔乞食，凍死唔乞衣，要我屈服於你，發夢啊！好似你咁不識抬舉嘅人，我幾十年都係第一次見到人。好，你想衝英雄、衝好漢嘅，咁你就去閻羅王嗰度衝到爆啦！送佢一程。咪呢嚟！我早就講咗啦，你哋淨係人多欺人少，全部同我退後。一快！睇嚟你喺斧頭上面都落咗唔少功夫啊！講得啱啊！我就係憑呢一把斧頭喺上海中環咗10幾年。我呢10幾年練嘅係拳頭功。馬永貞，拳頭輸俾你，我用呢一把斧頭攞你嘅狗命！啊！我殺咗佢！有咩事啊？呢個馬永貞唔殺得啊！邊個啊？法國嘅領事大人皮亞先生講噶。咩話？佢要你同馬永貞馬上去領事館見佢啊！究竟發生咗咩事啊？一路行一路講啦。乜嘢事啊？我瞓醒覺就搞到滿城風雨，我而家變成咗上海灘今日新聞嘅頭條啦。咁啊，所有新聞紙嘅頭條都話閣下係幕後黑手，我睇一定係有人惡意散佈謠言。仲有嗰個薛長春啊，走去襲北放火，又怕佢班兄弟喺大街當眾圍毆馬永貞，實在太過張揚啦。皮亞先生，收聲！哼，薛長春可惡，散佈謠言嘅更可恨。到底係邊個？係唔係姓？皮亞先生，邊度打嚟嘅？咩話？公共租界嗰邊打嚟嘅？唔聽唔聽。仲有邊個？公務局李局長？唔聽。總之唔理邊個打電話嚟都好，我都唔聽。我唔理你用咩辦法，你要同我擋住佢。皮亞先生，喂，我係梅應春市長。等一陣，如果有報館嘅人打電話過嚟，你就話佢哋知，皮亞先生一陣會召開一個記者招待會，親自澄清呢一件事噶啦。冇錯，冇錯。好，就係咁樣啦。你睇啊，連英美領事館都打電話嚟，激死我！皮亞先生，請放心啦。對於呢啲造謠惑眾嘅人，我哋一定會查辦嘅。皮亞先生，你又想點樣？薛長春同馬永貞已經嚟咗，而家喺出邊啊！叫薛長春入嚟先。係，皮亞先生。馬永貞，喺度等一陣先。你啊，
你知唔知而家全上海都講緊我同皮亞先生收咗你嘅黑錢，默許五湖幫喺閘北擴充地盤，仲有縱火老人啊！焦總巡頭先同我講咗啦，你知道就好啦。我啱啱上任，個位都仲未坐熱，你俾單咁嘅嘢我攤？呢單嘢如果俾啲記者知道，會成為國際新聞。你叫皮亞先生點向佢哋嘅總統交代呢？咁皮亞先生有咩好主意啊？首先你要辟謠，另外仲有更加高明嘅一招，就係請皮亞先生以法國領事嘅名義攞出5萬大洋作為賑災之用。咁樣我諗就唔會有人再講啲乜嘢啦。諗得真係周到啊！4萬大洋你俾咩話？為咗閘北呢個地盤，我已經俾咗5萬，而家又要我出4萬，咁我前後咪總共要俾9萬？你仲講？我收嘅嗰1萬都俾埋出嚟啦。冇錯，梅市長將佢收咗嘅錢攞出嚟，咁你收咗嗰啲都應該入咗我台嘅錢，我唔會攞出嚟嘅。仲有閘北呢個地盤，你唔好再掂。咁我豈不是賠了夫人又折兵？呢件事係你自己搞禍嘅，怪得人咩？你有權不滿，皮亞先生亦都有權將閘北呢個地盤俾白喇呢去管。不過你就好難喺上海立足啦，你話係咪啊？好，呢啖氣我吞咗佢，但係我俾咗錢，我好應該攞翻啲嘢嘅。你想要乜嘢？我要馬永貞條命。皮亞先生，馬永貞大道。馬永貞，呢個就係梅市長。皮亞先生，梅市長，我哋嘅賽馬冠軍，坐啦。多謝。唔使客氣。梅市長，你同馬先生講下請佢嚟嘅目的。皮亞先生對於閘北失火呢一件事非常關注，尤其係對於痛失家園嘅災民表示深切嘅同情，所以佢以法國領事嘅名義捐出5萬大洋作為賑災之用。呢件事稍後會向社會各界公佈嘅。而你作為閘北嘅一份子，皮亞先生想等你親口向災民傳達一下。領事先生肯攞錢出嚟賑災，當然係一件好事啦。不過閘北嘅火災係有人縱火嘅，而且縱火嘅人亦都喺現場。我想請問領事先生點樣處理呢件事？馬永貞，你放肆啊！你點可以咁同領事講嘢㗎？冇大冇細。焦總巡，唔好怒氣。馬先生，你講啦，縱火之人係咪薛長春？就係佢，佢想喺閘北開賭場、煙館、妓院，仲想將我哋趕走。我哋唔走，佢就放火。皮亞先生，你相信佢所講嘅嘢咩？馬先生，呢啲說話我今朝都聽講過啦，但係喺未有事實根據之前，我係唔會信嘅。馬先生，關於縱火嘅事呢，我已經下令有關部門去調查㗎啦。至於調查嘅結果，我會向各界宣佈。我睇唔使查啦，結果你哋一早就知啦。馬先生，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咩意思？你哋應該好明白啊！馬先生，喺未有結果之前，你唔可以亂咁講嘢㗎。只要你同薛先生之間嘅衝突實在有違租界嘅治安，你最好能夠和平解決。佢原本就係我五湖幫嘅人，呢件事其實係五湖幫嘅家事，只係佢唔服啫。我當然唔服啦！我從來就冇加入過五湖幫，你唔好亂噏啊！你攞嗰個賽馬冠軍，全上海人都知道你係代表五湖幫出賽，你唔係五湖幫嘅人，可以講得通咩？薛先生講嘅都好有道理。你哋中國人嘅幫會係咪有咁嘅規矩嘅？係啊，係有咁嘅規矩嘅，唔係幫中嘅人係唔可以代表幫會參賽嘅。你哋夾硬將我講成五湖幫嘅人，我同你哋拗都冇用。始終你同我之間嘅事總要解決，不如快快脆脆講下你想點仲好。好，你唔服嘅，咁我哋就以幫規嚟解決。咩幫規？奪龍鞭。咩時候？5日之後。一言為定。
你翻嚟啦！馬大哥，大哥，馬兄弟，你終於都翻嚟啦！擔心死我哋啊！呢次我哋仲以為以後都見唔到你添啊！馬大哥啊，你仲有命翻嚟都算係奇蹟啦！唔好講呢啲嘢住，我講個好消息你哋聽下。法國領事啊，攞5萬大洋嚟俾我哋賑災啊！馬兄弟，有古怪啊！呢個衰人唔係收咗薛長春嘅錢，出賣咗我閘北嘅咩？佢點會變得咁好心㗎？佢係逼不得已嘅。哦，我明白啦，原來佢係想用錢揞住我哋把口。我哋而家咩都唔使理佢，有咗呢筆錢之後，我哋就可以重建家園。趙總，人帶咗嚟啦。你出去先，閂埋門。去。趙總有咩吩咐？仲咁咩？趙總，你同我講笑話？邊個同你講笑啊？老子本嚟要將你革職㗎啦，不過算你今次好彩，俾多次機會你。過嚟，坐低啊！喺2份報告上面簽個名啊！係咩報告嚟㗎？一份係火災嘅調查報告，一份係馬永貞同五湖幫嘅衝突調查報告。兩件事你都在場嘅，啊，係當時嘅巡捕，你做個證明啦。我可以證明啲乜嘢啊？證明啲乜嘢？當然係證明火災係意外失火，唔係五湖幫放嘅。馬永貞同五湖幫嘅衝突係佢哋嘅私怨，與火災無關，明白未啊？但係仲唔簽？簽啊！世光，世光，我知道連累你受咗呢一套戲噶啦，你講出嚟鬧我啊，你會舒服啲嘅。唔好跟住我，唔好跟住我，好唔好啊？你唔好再跟住我啊！得，講原因出嚟啊！我唔同死人講嘢嘅。死人？我而家咪坐喺度啦，死人！你馬永貞命大，你今日死唔去，唔代表永遠死唔去噶。哼，5日之後你仲要？你知道咗？我梗係知啦。馬大俠奪龍鞭，而家全上海都知啦，我點會唔知啊？哼！世光，我哋係咪朋友先？我就係識錯你呢個朋友。我哋係朋友，今日就唔好講呢樣嘢。講咩啊？講專業啊？我冇噶。我知你係為咗我受咗好多委屈，我今日就係想嚟問下你噶。啊？佢哋冇對你點樣嘛？我而家俾人整啊，尊嚴咪冇晒啦。但係上海就係咁噶啦，我要命就唔可以要尊嚴。馬永貞，我今日唔要命咁幫你啊！但係你自己啊，就唔珍惜自己條命。你唔好咁激動啦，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咩叫奪龍鞭啊？聽我娘親講過，喺幫會裏頭一條幫規，凡係幫中發生咩細唔服大嘅事情咧，佢哋就抽生死簽，細嘅挑戰大嘅，睇邊個夠膽做一個了斷。馬永貞啊，佢哋今日擺明就係想攞你命啊！你馬永貞好命，你識到我蔣世光，我幫埋條命嚟保你。但係你今日死唔去，唔代表你永遠都死唔去噶。講得好聽就係以幫規嚟解決件事，而實際上咧就係公開嚟殺你啊！你死，佢哋唔理，我亦都理唔到啦。就因為邊個都理唔到，所以我唯有應承奪龍鞭，希望可以保得住閘北。馬永貞，你知唔知你死咗，我會好心痛噶。我今日真係白白為咗你啊！世光，我好多謝你對我呢份情義。你嘅心情我明白。如果我亦係喺上海灘長大，
或者我嘅諗法都同你一樣，但係我係喺山東長大㗎，喺嗰度有響馬，兵係賊，賊係兵，邊個都幫唔到你，除咗你自己嘅啫。所以弱者係最難生存嘅一種人嚟。我自細就喺呢種環境長大，唔可以俾人蝦嘅性格，自細就跟住我㗎啦。其實我亦都係為咗道義去搏命，我係為咗澤北嘅所有居民，我先至唔顧性命。你係為咗我呢個朋友去冒險，道理咪一樣？總之當我白為你啦。我相信你唔會白為我，我亦唔會白為澤北嘅居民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以下犯上啊！喺未曾抽生死簽之前，你要先挨40-50下龍鞭啊！到時候你剩翻半條人命，你可以點啊？你可以點啊？你陳我明白，我唔怕，正係企喺有勇氣呢一方嘅。點解你要咁執着啊？你點解到而家仲係唔肯信我啊？我喺上海生活咗咁多年，我淨係知道，如果你改變唔到呢個世界咧，你就要改變你自己，你將就呢個世界。呢個咧係生存原則。如果你違背呢個生存原則，你就要死。世光，你唔使再勸我啦。其實你嘅生存之道並冇咩唔啱啊。不過每一個人有每一個人嘅原則，而我啊，連我自己都改變唔到啊，冇辦法。既然係咁，你做咩要跟我翻嚟啊？因為我哋係朋友，我哋係最好朋友。我識錯你呢個朋友啊，算我前世欠咗你噶。世光，如果有一日我真係死咗，你都唔使為我難過。我有咁多仇家，如果留喺呢一度，會帶俾你好多麻煩。我翻去澤北，我做得到，希望你都做得到。